熱血製造最強頻道 PassionTimes.hk。三個問題咧，其實我係中立，刺激大家。咁即係其實佢嗰個投票結果就唔係好重要嘅。我唔想做摩西。我哋冇理主運動嘅生死存亡，淨係交俾三條友、三個中年人去決定曬成個香港民主運動未來一年或者兩年點樣走噶嘛？俾嗰啲喺尖九窿嘅人入去已經係一個讓步啦。你哋嘅討論就係討論，邊撚個係霸權啊？邊撚個覺得自己係先至係唯一嘅領袖，可以獨斷所有嘅意見啊？你自己諗下啦。你自己谂下啦。热血好起义，主持我个 cam 系咪歪错？咁咧，今日2014年12月2日，咁咧就热血政治本土起义。我哋咧一路做节目咧，一路褪翻个位，因为对 cam 嗰度头先应该忘记咗，因为一路就 set 紧个台咁样。咁咧就我哋已经今个礼拜就翻 studio 嗰度做节目啦。咁我系陈四啦，咁另外就有 Elvin 喺度咁样，咁就系啦，可以话新主持啦。咁样其实就呢两个月以嚟咧，其实 Elvin 咧最大嘅事工咧事务咧，其实就喺铜锣湾嗰度就同阿淡仔一齐咧就看守个占领区啦，咁唔好话看守啦，即系共同一齐占领啦，同埋都好啊，倾偈会啊，聚下人啊，可以倾下偈啊，咁样咁就 Elvin 近排呢个工作就超级忙啦，咁样咁就嗱呢两日就天气转凉得好紧要啦，今其实寻晚凌晨开始转凉啦，跟住去到今日，哇，今日晏昼出街都冻到TT震啦，咁啊唔够衫啦，咁就有雪就今个礼拜会再冻啦，冷风来临啦，呢两日我都有睇啦。星期四最金，系啦，咁就去到话12-13度啦，咁样咁就一众嘅手足啦，或者喺占领区嘅留守者啦，都要留意啦。尽可能，其实讲紧咧，其实10月开始已经提噶啦，因为已经有啲秋风到咧，其实都容易涉亲噶啦。咁就大家真系要着够衫，甚至系比往年着得更多衫啦。因为尤其是后生仔唔知道自己个身体状况咧，系仲容易濑嘢咁样。咁咧手足里边咧，讲紧系好多人已经病咗啦。咁就係啦，阿柏洋已經唔舒服啦，咁樣咁發燒嘅發燒，感冒嘅感冒，咁都係相繼喺呢幾日時間，其實都係病咗啦，咁啊比較吃力啲咁樣，咁啊大家都要保重啦，因為始終夜市，因為你哋會喺街嗰度瞓啊，同埋你哋就算你喺旺角鳩烏都好，你都搞到好夜咧，同埋你不斷用緊嘅體力啊，咁樣精神啊，咁樣咁都容易個抵抗力下降咧，都會中招嘅咁樣。咁大家保重啦，另外亦都留意下左右隔離嘅老人家啦，自己屋企嘅老人家啦，咁樣都慰問一下啦。咁就慶幸今次就唔係突然間急降7-8度啦，如果唔係老人家嗰、那個氣管啊血管啊比較難受啲啦，咁大家小心啲啦咁樣。咁今日都都係主要都係講翻佔領嘅新聞咁樣咁樣。個炸彈啦，完全係擺出嚟啦，簡直就今日哇！今日好多事發生嘅，尋日想話多啦，點知今日都係多。但係咧，先講下啲出版嘅刊物先咁樣。平時我哋都會介紹下《粵時報》啊，《粵少年》啊咁樣。咁今日咧就介紹我喺網上睇到嘅，咁啊即刻蜂擁咧，我就喺地鐵站買本，唔係買本攞本免費嘅。咁就 Job Market， 咁 Job Market 平時就我就唔會攞嚟睇嘅，因為小弟咧。小弟揾工喺明報揾噶嘛，我係社工嚟噶嘛，通常喺明報嘅咁樣。今期點解攞嚟睇咧？其實哇犀利啦！今期個封面咧就係投身警隊，多元發展，突破潛能。服務社會咁樣，咁究竟係多元發展啲乜嘢咧？突破潛能啲咩潛能咧？咁樣咁裏邊腰上定腰下，我覺得係啦。咁啊，裏邊會有介紹啦。咁樣咁嗱，先講個面先啦，先講個封面，即係大件事。嗱，呢個我冇估錯，其實應該係警隊要俾錢落廣告嘅，要俾錢先攞到個封面位啊，咁樣。咁你可以話真係落錯時間啦，亦都係個招募日錯時間啦。其實佢想宣傳咧，警隊有個招募日嘅，咁就10月13日星期六。咁喺邊咧？話好近我哋啦，就喺輔警總部，即係九龍灣宏照道12號咁樣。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投考咧，就可以過去輪下隊啦咁樣，咁就但係哇喺公關上你真係災難啊！今次對 Job Market 同埋對警隊都係災難。這個時候你其實佢招聘警員其實呢早個零月都知啦，即係我哋都有你喺巴士廣告啊都會見到咯。可能撞鬼你仲俾錢擺 Job Market 嘅封面添，咁就真係唔好彩。咁我點解會知呢件事咧？咁今日5:30先派噶嘛，我冇理由過去睇嘅，但我專登去睇，專登去攞咧，就係喺 Facebook 嘅 Job Market 自己個 page 咧就宣傳。
就宣傳話，哇！今期嘅封面就係投考警隊啦，有興趣嘅話咧就5:30買份啊，咁樣哇！你個公關點做啊？你個編輯點做啊？跟住咧就下邊蜂擁啦，黑警咁樣去，佢又話暗角打鑊啊，又話係咪要教人強姦啊，教人打人啊？跟住未幾咧，大概兩個鐘度咧，就成個 thread 咧，即係成個 post 就刪咗，咁即係自己知衰啦咁樣。咁但係冇辦法印咗啦嘛呢啲，咁啊喳喳衝去買一本啦，咁啊都睇下哇有咩好介紹咧？咁基本上我淨係睇嗰兩版嘅啫。咁咧，喂，如果你真係想投考警隊，佢有 tips 介紹喎。佢有一點好得意，佢就係要瀏覽警隊嘅網站同埋官方嘅視頻，了解各類型嘅罪行同埋條例簡介，留意時事新聞，關心社會發展，建立基本嘅常識庫。唔使啦，睇 show rap 咪得咯，睇《月時報》咪得咯，直情係武打片咁啦，咁樣咁你係啦，簡直係即係今日嘅一個都唔知係笑話定係一個公關嘅災難啦，咁樣即係劉青雲又係嗰句啦，做公關冇公關係食得屎啊，咁樣不論 PPRB 啊、莊 Market 嘅編輯啊，咁樣咁不過其實冇乜人知嘅呢件事，因為莊 Market 你話就算攞咗，咁可能都係為揾工啦，咁樣咁就算 Facebook 刪咗，其實冇乜人。我好少搭地鐵啊，而家基本上其實多唔多人攞？多、啊、其實以我所見係好多人攞裝 market， 即係其實近年即係其實長期都多人攞嘅，即係揾工啊，都真係好靠佢嘅咁樣。咁就尤其是係其實裏邊係好多一啲即係商界嘅工啊，或者係服務性行業嘅工啊。不過全香港都係服務性行業啦，咁樣。服務性行業咁係啊，唔係性服務行業，即係服務性行業。我知唔係佢哋服務性行業，即係你話咧警察，喂警察係 supposed to be 乜而家？唔係咁，當然呢個係即係深一個 feature 啦咁樣。但係裏邊好多譬如喺啲化妝公司啊、酒吧啊、呢啲一啲服務，即係前線呢個服務行業或者 office 嘅即係比較 floor staff 啲，比較 front line 啲嗰啲。係啦，係啦，係啦，咁樣。咁但係今期我覺得值得收藏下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都珍藏版添啦。不過而家8:00我唔知仲有冇啦。咁我值得都係真係要 keep 起嘅。喺雨傘革命嘅當中就可以投身警隊啦。咁樣咁大家努力啦。咁樣如果唔係努力攞本 keep 下咧，我就會好好收藏啦。咁樣咁今日就頭半個鐘咧就講下啲外國勢力先。咁樣咁其實如果又咁講。如果這個新聞得一單呢就都未覺得話哇好似做得好大，咁今日同時間有兩單嘅，咁係乜嘢呢？其實呢件事就已經發生緊㗎啦，就喺啱啱嘅7:30呢，其實英國國會呢就就住香港嘅問題呢就召開咗個緊急辯論咁樣。咁根據BBC 嘅報道嚟講呢，英國嘅下議院呢會召開緊急辯論係非常之罕有嘅咁樣，咁可能好似話即係最近年都得幾次咁樣嘅啫。咁呢就有講到呢，你可以去即係上網去登記呢，咁就去揾一個即係揾外交事務委員會嗰度咧，就可以mark 低報名咁樣，咁就可以有機會咧，就喺即係而家呢段時間咧，就喺英國國會呢、這個開會嘅期間咧，你就可以即係香港人又好啦，或者其他人都好咧，就可以透過視像咧，就去表達你嘅意見嘅，就關於香港嘅事務咁樣。咁就係、是、即係呢就係、是、主要 initiate 呢件事就係、是、Richard Ottaway 啦咁樣爵士嚟嘅喎咁樣。咁就有呢件事咁我知我哋好多手足啦，或者唔好其實比較留意即係關心香港呢個雨傘革命嘅事呢，以我所知即係都不少人都已經去登記，就希望可以講返香港嘅情況啊咁樣。咁亦都有人提到就話最好就侮辱下英國人啦，就你懦弱啊，搞唔掂香港啊咁樣。喂，乜事象嘅話你可以有啲再鮮明啲㗎嘛，我哋搵一啲最近受害者嗰啲包頭啊成啊嗰啲咁樣做一個 presentation 都得㗎。係啊，即係其實當然好多方法都可以做啦，咁樣咁就今日就呢個緊咁就當然呢個辯論結果咧，就即係根據報道咁講咧，就會對以往嘅決定有凌駕性嘅咁樣。咁嗱呢件事就牽涉到幾樣嘢啦。第一就係一個關於中英聯合聲明啦。其實就英國係講緊係喺中英聯合聲明裏面咧，係講到有義務咧就要監察住香港嘅喺主權移交之後的所有的情況，包括他那個人權、啊、生活的方式、啊、當然以前在你說97前的比較緊張的個生活方式，就是說會不會突然間由資本主義變成社會主義、啊、這樣，誰知最終變他不是社會主義，基本上是共產主義、啊、那時候不是、就是、最終變了竟然是大陸、啊、But anyway、啊啊嗯、反而我們現在又面對另一個的
常態啦，咁樣咁就所以因為有咁嘅義務咧，其實早在喺七月咧就其實英國政府就已經本來想有個委員會咧就去，即係其實因為佢哋每半年都有一次咁嘅檢討啊，咁樣咁早在九月二號咧，其實就已經有新聞噶啦，就已經講緊咧中國人大外事委咧就已經俾個信咧英國議會嘅外交委員會咧當中啊係嚴詞警告咧英國嘅政府咧係高度不當行為咧係會打亂香港嘅政治改革，因為當時就已經想話組團嚟做個訪問啊調查咁樣，咁就其實當時嘅主要 concern 咧都係講緊嗰個特首選舉。其實如果你記得當初夏天，即今年嘅夏天的時候，其實就係沸沸揚揚就係講緊嗰個第一部曲啊嘛。咁八三一就人大決定嘅第二部曲啦。咁就喺呢個夏天嘅期間咧，其實就引發咗即係英國想嚟調查，咁中方就起降啦，即係話你唔好搞干預我內政，又係嗰啲咁嘅廢話啦，咁樣。咁跟住咧就之後就雨傘革命啦，即係九月二十八號開始咁樣，咁就嗰個調查一路就 hold 咗喺度咁樣，咁直到就係呢個我要揾翻添，因為今日開咗好多個 page，其實就係講到嗱Sir Richard Ottaway 咧就係呢個保守黨啦，即係卡梅倫嗰個啦，Cameron 嗰個啦，咁其實咧今次佢哋呢個十一人嘅嚟香港呢個調查團咧，其一就跨黨派啦，咁其中有一位咧其實就係支持雨傘革命啊，支持香港自治咧就叫死啦 Graham 啊 Richard Graham， 咁Richard Graham 咧就因為佢即係開腔表明支持香港呢個雨傘革命啦，亦都支持呢個香港嘅自治啊咁樣，咁咧就喺早排咧就已經聲言咧就會唔俾呢個 Richard Graham 咧就嚟香港咁樣，咁就話會唔發簽證俾佢，咁啊令到英國政府咧都可以話係比較震怒啦咁樣，咁啊早兩日啊即係大香港早晨都有提過啦，太有提啦，咁即係英國嘅政府嗰邊啊，甚至卡梅倫甚至係親自都有對呢件事講過，就表示遺憾啊咁樣，咁係啦，咁因為當時就即係早排啦，即係講緊早幾日咧，十一月三十號咧，中國駐倫敦大使使館咧就其實嗰陣係有要求Richard Graham 咧就澄清咧嗰個支持佔中嘅言論，咁樣就因為你唔澄清咧，佢就會拒絕呢個簽證。咁當時咧呢個跨黨派嘅即係呢個十一人嘅團咧，就最終就你唔俾一個，我全部都唔嚟啦咁樣。咁其實就引起咗個外交嘅風波啦，咁樣咁就去到咧嗱，其實呢件事當然由七月九月跟引發到去十一月尾就出咗呢個唔出簽證的中咧，呢個 Richard Graham 咧，其實就已經就香港呢個普選嘅事情或者嗰個生活嗰個狀況咧，就已經喺呢個首相嘅答問大會咧就曾。The 1997 Joint Declaration committed Britain and China together to preserve the freedoms and stability of and a high degree of autonomy for Hong Kong for 50 years.Recent large demonstrations there show that the people of Hong Kong have real concerns over proposals for the election of their next chief executive. Does my right honourable friend agree with me that we should do everything possible to encourage the governments of Hong Kong and China to find ways for the widest possible choice in this important election, and that that is vital to the stability of Hong Kong and the interests of both Britain and China? Prime Minister! Yeah, I agree with my honourable friend that it is important that democracy involves real choices. And I also think we should be very clear about the importance we attach to the 1984 Joint Declaration, because of course that Joint Declaration makes very clear that the current social and economic systems in Hong Kong will remain unchanged, including the lifestyle, and it talks about rights and freedoms, including those of person, of speech, of the press, of assembly, of association, of travel, of movement, and indeed of strike. These are important freedoms jointly guaranteed through that Joint Declaration, and it is that, most of all, we should stand up for.Graham Jones. Thank you, Mr. Speaker. 五號咧就Richard Graham咧就喺呢個答問大會就問卡梅倫啦，就當然啦，又咁即係自己黨友嚟嘅咁樣，咁梗係啲問答啊，梗係做定咗噶啦，唔知係咪做定咗啦。咁Richard Graham咧就保守黨議員咧佢又咁啱得咁巧喎，佢告示打選區喎，咁樣咁啊都係港島區啦。咁樣咁佢問到咧就係英國政府啊，即係問卡梅倫啦，係點樣保證咧1984年啊簽訂咗呢一個中英聯合聲明咧對於香港嘅承諾咁樣咁即係。剛才我片段即係你有講到，即係佢有提到咧，即係 human rights 啊，嗰個政治嘅權利或者生活方式啊，等等等等啦，咁樣啊，
係啦 ，press freedom 即係當然呢個其實再擴闊啲講就係個言論自由啦咁樣。咁呢個其實之前我提過，其實而家警察不斷嘅瘋狂暴力就係想壓制你嘅言論自由啦，或者佢濫嘅藍絲帶啊等等嗰個政治不中立嘅情況啦咁樣。咁咧個答案係點咧？咁啊卡梅倫咁樣都簡單講一講啦。其實佢就答得比較簡單，就係話英國咧係會盡一切嘅能力咧捍衞香港應有嘅各種權利，同埋咧有一個真正選擇嘅普選。咁呢個就事源就係講到九月嘅時候咧，其實就係、是。Richard Graham 咧就一路質疑緊，就係話喺普選嗰個諮詢咧，其實一路就喺度討論緊，就係話嗰個候選人嗰個數目啊，一路講係三至五人啦，即係好中意建制派講嗰啲咧。其實就呢一個 point 咧，其實就比較引起咗英國人嘅注意，就哇唔係又話被選嗰個候選人嘅人數要受到限制咁樣。咁喺講呢個時候咧，其實就撩起英國人條筋啦，咁啊點知咧呢件事係唔覺意咧，即係我會形容為唔成一個唔發簽證嘅一個事件啦，咁樣咁對於英國嚟講就覺得係一個唔知可唔可以話一個侮辱啦，因為講緊就已經講咗係侮辱嚟㗎啦，係啊，我認為佢講咗咯，係喺 BBC 度講過話，佢基本上又對。男女是一個在一個自由社會裏面所生活的地方，是一個很大的侮辱來的。是啦是啦。咁就因為其實之前早幾日就外交部已經發表聲明，英國的外交部發表了聲明啦，咁樣咁卡梅倫亦都回應了啦，咁樣咁咧，其實今日仲有另一件事咧，就係、是日本 NHK 嗰邊就報道咧，下議院嘅外交事務委員會主席，即係頭先講嘅 Richard Ottaway 咧，其實有啲撈亂啦。頭先YouTube 即係嗰段片嗰、那個答問大會見到咧，就係、是、Richard Graham 啦。咁但係今日搞呢一個聽證會啦，即係一個緊急會議咧，就係 Richard Ottaway 兩個都係 Richard 啦。咁咧佢就喺接受訪問嘅時候就講到咧，呢一個代表團啊被拒入境咧，就係證明咗香港現時嘅形勢咧係去到前所未有嘅嚴峻咁樣，所以咧就會決定今日即係呢一個時候呢一刻啊，就召開呢個緊急嘅辯論。咁而會議上就係啦，視像形式啊，安排市民發表意見啊咁樣啦。咁就佢再重申咧，即係頭先我講嗰啲咧，就係根據中英聯合聲明咧，香港人咧係應該有呢個高度高度自治，唉，突然間林敏聰添，集會啊同埋言論嘅自由咁樣，咁現時咧即係中國政府咧就拒絕呢個代表團進入香港咧，就只會令到大家會覺得。唔係嗱，呢個佢就真係好嚴厲咁講咯，佢係直情係覺得中英聯合聲明咧係已經無效啊，咁樣咁事件亦都影響到之後嘅中英雙方嘅關係咁樣。咁中國外交部咧，其實就今日喺稍早少少嘅時間咧，就已經有個聲明又回翻佢啦，咁又話香港是中國的領土啊，所有事務咧，即係佢揀人入不入境有佢嘅選擇啊，咁樣。哇，好串噶佢。係你講啊。係咯，直情話，如果英方的某些人還在繼續糾纏下去，這不僅是無理的，也是無用的，到頭來只會搬起石頭困自己的腳。目前英方糾纏的英國議會下議院外委會的一些人，他去香港不是進行一般意義上的友好訪問，而是去進行所謂的調查中國領。中國領土，我們不需要任何外國議員來進行調查，你老尾啊！係啦，咁樣咁佢講到即係喂，但係如果你真係根據基本法係國防外交先關你事啫嘛，即係入境處嘅事啦。咁其實都講得過嘅，即係唔係講得即係過得去啊，而係講過咗啊。即係 over 咗呢件事啦，咁樣我會咁樣睇啦，咁樣咁但係呢個其一件事啦，呢件事進行緊嘅，咁但係一陣可能我哋嘅你留意我哋嘅新聞啦，睇會唔會話真係有一啲香港人可以匯報到一啲嘅情況啦，咁樣咁另一件事咧就係、是、關於又係警察濫權嘅事件啦，就係、是、今次咧就唔係搞英國議會啦，咁咧就係、是、搞呢、這個聯合國啦咁樣，咁其實而家咧就一路都做緊一個簽署嘅，咁又係達到十萬人啦，似美國總統嗰個白宮嗰、那個情況啦，咁就係講緊咩咧？咁就係、是、講緊而家就有一個網上嘅聯署嘅運動，咁希望咧聯合國咧嗰、那個有一個可以做出一個調查，咁就希望聯合國嘅人權議會咧就介入調查，咁就係、是、關於咧香港咧。
警察咧就使用過分嘅暴力嘅行為，咁希望咧聯合國可以介入。咁當然咧就講緊就係雨傘革命啦，呢兩個月發生嘅事啦，咁樣。咁講緊而家咧就應該已經有5万+6万嘅簽名噶啦。頭先我 update 嘅時候咁樣，咁如果有10万個咧，就可以move 到呢件事嘅發生咁樣。嗱，兩件事都可以話，即係當然啦，呢件事就講緊已經initiate 咗5日啦咁樣。咁今日再有新聞講，因為你嗰個簽名人數都比較踴躍，即係5日裏邊咧。已經接近有5万啦，即係如果今朝嘅消息報道嚟講咁樣，已經有5万多啦咁樣，咁就亦都一個振奮嘅消息啦。咁可以話係動用咗兩個嘅外國勢力啦。咁但係又咁樣講，好多人都會覺得就係話今時今日咁樣，而家外國勢力係咪有用呢咁樣嗱，其實仲有另一件事嘅就係對於嗰個催淚彈嘅使用啦。其實喺928發放催淚彈之後咧，其實英國嗰邊咧就已經有個聲音就已經問翻，喂唔係喎，啲催淚彈係英國賣俾佢嘅喎，咁亦都係講到明係唔可以 internal use， 即係唔可以對自己嘅國民咁樣用嘅喎，咁樣咁會唔會係要停止出口俾香港咧？咁樣咁當初有一個咁嘅爭拗，跟住個爭拗就去到個。催淚彈究竟係咪英國做嘅咧？咁樣咁香港嘅警方又亦都冇回應啊！咁樣咁是否需要有人做聽證去證實咧？咁嗰樣嘢就暫時又擺埋咗冇提。咁但係而家又牽涉到兩個嘅外國勢力嘅説法啦，咁樣咁嗱。是要做的喎，即係咩外國勢力都要做，即係之前喺節目已經提過啦。你冇理有效冇效。嗱，而家牽涉嘅件事咧就有啲吊鬼，就係、是、咧外國勢力嗱呢兩個又好啦，或者其他都好啦，呢兩個外國勢力就係令到個運動繼續延續嘅一個能量嚟嘅。但另一方面咧，你個運動得以延，你要繼續你個運動啊，繼續燃燒落去，繼續養住佢咧，亦都係。可以俾到機會外國勢力繼續牽涉呢件事，其實咧而家就互為影響嘅，即係呢樣嘢，你不能夠突然間清咗場或者撤退曬走曬，咁對於外國嘅議會或者聯合國嚟講，佢就當冇事就算㗎啦，即係你要明白鬼佬，即係講真，人做嘢都係懶都係懶㗎啦。之前譬如你講，你咪講，係啊，其實同一媒體上面咧，其實之前咧係時報都有講過一樣嘢，但係或者要再但係喺節目度我試下再講一次啦，就係咧，其實好多外國媒體咧係無理被警係香港警方咧係禁固咗一段時間去採訪嘅，尤其是舉個例啦，香港嘅 BC Magazine 嘅創辦人Simon Duran 咧，佢係出咗個喺個 Facebook 出咗 status 出嚟，就話咧佢係曾經喺旺角採訪嗰陣時候。是被人無理禁固了超過一個鐘的，咁中間也有不同的外國記者咧，係同個時報講或者同其他人講咧，係喺香港呢段時間呢60几日裏邊咧，係有喺唔同嘅場合下咧，係試過俾警方咧係扣留過嘅，咁變咗係其實而家你話係外國對於香港呢個雨傘革命嘅情況了解嘅話咧，其實只係個透明度係只係去到一般嘅啫。咁我係咁，其實呢、這個嗱，如果係其實需要大家咧，更加去將呢件事咧係傳開去咯，同埋傳開去更加大嘅責任係咩咧？即係我哋一個全球華人視像直播咁乸犀利嘅 channel， 喂，最緊要就係而家喺英國住嘅香港人啊，或者你聽得明廣東話嘅英國人啦、啊，咩人都好啦，聽得明有幾期啊？唔好淨係英國啦，全世界嚟了啦。嗱，英國緊要啲，點解咧？因為你可以。喐到你當區嗰啲議員啊嘛，係啊，其實喂，當然都係你啊，我哋有個中英聯聲明喺度，我哋揸住呢張 contract 去做嘢噶嘛，喐就喐啦。咁而家當然係自己保守黨啲 friend 啦，但係其實我從來都覺得呢啲嘅時候，梗係喐在野黨啦，大佬有得反對就反對啦。之前我喺旺角已經講過噶啦，喂。即係政治就係咁搞啦，即係呢個就係咁樣撈啦。喂，係時候揾你當區啲議員去求助啦，嗰啲下議員去幫拖。喂，香港搞成咁喎，同埋呢樣嘢，尋日我同柏良做事已經提過啦。呢樣嘢比起亞洲其他地方，譬如太陽花學運啊，其他更加鮮明嘅地方就係件事簡單啊嘛，就係 fight for democracy 啊 ，fight for freedom 啊，一個簡單嘅信息，即係氣鬼就係咁容易拍出嚟啦。另外就係打人啊嘛，即係呢個黃頭早講嘅，哇死人！人喎，打人喎，學生喎，喂呢啲咁嘅關鍵字咧，就最容易動容嘅啦。即係其實英國都有村民啫，有咁講。咁呢樣嘢其實容易 move 到，其實既然嗰個 agenda 容易做嘅，其實係應該去盡量做多啲。尤其是而家嚇喺英國嘅亞洲啊啲啦，咁咧就海馬名，真係唔係啊？咁咧喂，真係要幫手，即係。講真的，我哋呢啲對於英國人嚟講，我哋呢啲叫咩咧？叫遠東啊嘛，即係。
你是他當地的市民又不同，即是現在需要出口轉內銷，就是靠你救一救香港的這個時候，希望可以幫一下手啦。前抗都彭定康都說過obligation 去做呢樣嘢，咁呢個一個壓力嚟，咁希望你哋就 keep 翻呢個 obligation 啦，係。係，咁當然有啲再講就話，如果中英聯合聲明已經冇效，係咪英國要收翻香港啊，定係點啊咁樣？咁但係現實唔係咁啦，就抱歉。我諗好多人歡迎啦，呢樣嘢啫。但係你起碼最基本嗱，當然你當我愚昧啦，當我保守啦，但係起碼最基本做嘅就係可以令外國勢力繼續 keep 住個氣勢喺度，跟住香港搞呢個運動呢個革命，繼續養住外國勢力喺度互為繼續牽動，有亦都係好事。尤其是係咩咧？尤其是就係今日個運動有啲散散地啊嘛，即係你見到喺呢個咁嘅時候，更加希望嘅就係喂，起碼諗辦法箍住件事先。即係其實幾樣嘢已經提過，就係幾個佔領區互相牽引啦。而家嚟多個鳩烏革命啊，仲有其他嘅事件，黃之鋒絕食啊，等等等等。其實樣嘢都希望可以箍到個運動可以繼續延續落去。我希望就係繼續可以咁樣繼續牽動到落去啦。咁啊，仲提多一樣嘢，講真，即係當然啦，不斷喺度話。喂，撞你個鬼啊！警察打你唔還手啊，唔勝啊，點解唔打翻差人啊？或者我提過啦，喂，大佬，香港真係超和平，或者係超級好人士咯、好人士啦、或者唔夠膽，哇！呢、這個時候都唔打翻佢，唔殺咗佢，喂，但係又咁喎，喺唔打嘅情況之下，係更加容易將個 message。更加 send 到全世界，因為就係見到香港嘅 protester 係真係打不還手嘅時候，任你揼，或者佢用緊一個超越你嘅唔同等嘅level 嘅情況之下施展佢嘅熱血製造最強頻道 PassionTimes.hk 三個問題呢，其實我是中立刺激大家，即是其實他的投票結果就不是很重要的，我不想做摩西，我們沒理主運動的生死存亡只是交給三條友三個中年人去決定整個香港民主運動未來一年或兩年怎樣走的嘛，給那些在尖九龍的人進去已經是一個讓步了，你們的討論就是討論，誰想過是霸權啊，誰想過覺得自己是才是唯一的領袖，可以獨斷所有的意見啊，你自己想想吧，你自己想想吧，熱血好起義主持個 cam 係咪歪錯？咁咧，今日2014年嘅12月2日，咁咧就熱血政治本土起義。我哋咧一路做節目咧，一路褪翻個位，因為對 cam 嗰度頭先應該忘記咗，因為一路就 set 緊個台咁樣。咁咧就我哋已經今個禮拜就翻studio 嗰度做節目啦。咁我係陳四啦。咁另外就有 Elvin 喺度咁樣，咁就係啦，可以話新主持啦。咁樣其實就呢兩個月以嚟咧，其實 Elvin 咧最大嘅事工咧事務咧，其實就喺銅鑼灣嗰度就同阿譚仔一齊咧，就看守個佔領區啦。咁唔係話看守啦，即係共同一齊佔領啦，同埋都好啊，傾偈會啊，聚下人啊，可以傾下偈啊咁樣。咁就 Elvin 近排呢個工作就超級忙啦，咁樣咁就嗱呢兩日就天氣轉涼得好緊要啦。今其實尋晚凌晨開始轉涼啦，跟住去到今日，哇！今日晏晝出街都凍到鐵鐵震啦，咁啊唔夠衫啦，咁就有雪就今個禮拜會再凍啦，冷風來臨啦，呢兩日我都有睇啦。星期四最金係啦，咁就去到話12-13度啦，咁樣咁就一眾嘅手足啦，或者喺佔領區嘅留守者啦，都要留意啦。盡可能其實講緊咧，其實十月開始已經提嘅啦，因為已經有啲秋風到咧，其實都容易攝親嘅啦。咁就大家真係要著夠衫，甚至係比往年著得更多衫啦，因為尤其是後生仔唔知道自己個身體狀況咧，係仲容易瀨嘢咁樣。咁咧手足裏邊咧，講緊係好多人已經病咗啦。
咁就係啦，阿柏楊已經唔舒服啦，咁樣咁發燒嘅發燒，感冒嘅感冒，咁都係相繼喺呢幾日時間，其實都係病咗啦，咁啊比較吃力啲咁樣，咁啊大家都要保重啦，因為始終夜市，因為你哋會喺街嗰度瞓啊，同埋你哋就算你喺旺角鳩烏都好，你都搞到好夜咧，同埋你不斷用緊嘅體力啊，咁樣精神啊，咁樣咁都容易個抵抗力下降咧，都會中招嘅咁樣。咁大家保重啦，另外亦都留意下左右隔離嘅老人家啦，自己屋企嘅老人家啦，咁樣都慰問一下啦。咁就慶幸今次就唔係突然間急降七度至八度啦。如果唔係老人家嗰、那個氣管啊、血管啊比較難受啲啦，咁大家小心啲啦咁樣。咁今日都都係主要都係講翻佔領嘅新聞咁樣咁樣。個炸彈啦，完全係擺出嚟啦，簡直就今日哇！今日好多事發生嘅，尋日想話多啦，點知今日都係多。但係咧，先講下啲出版嘅刊物先咁樣。平時我哋都會介紹下《粵時報》啊，《粵少年》啊咁樣。咁今日咧就介紹我喺網上睇到嘅，咁啊即刻蜂擁咧，我就喺地鐵站買本，唔係買本，攞本免費嘅。咁就 Job Market， 咁 Job Market 平時就我就唔會攞嚟睇嘅，因為小弟咧。小弟揾工喺明報揾噶嘛，我係社工嚟噶嘛，通常喺明報嘅咁樣。今期點解攞嚟睇咧？其實哇犀利啦！今期個封面咧就係投身警隊，多元發展，突破潛能。服務社會咁樣，咁究竟係多元發展啲乜嘢咧？突破潛能啲咩潛能咧？咁樣咁裏邊腰上定腰下咯，我覺得係啦。咁啊，裏邊會有介紹啦。咁樣咁嗱，先講個面先啦，先講個封面，即係大件事。嗱，呢個我冇估錯，其實應該係警隊要俾錢落廣告嘅，要俾錢先攞到個封面位啊，咁樣。咁你可以話真係落錯時間啦，亦都係個招募日錯時間啦。其實佢想宣傳咧，警隊有個招募日嘅，咁就10月13日星期六。咁喺邊咧？話好近我哋啦，就喺輔警總部，即係金龍灣宏照道12號咁樣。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投考咧，就可以過去輪下隊啦咁樣，咁就但係哇喺公關上你真係災難啊！今次對 Job Market 同埋對警隊都係災難。呢個時候你其實佢招聘警員，其實呢早個零月都知㗎啦，即係我哋都有你喺巴士廣告啊，都會見到咯。可能撞鬼你仲俾錢擺 Job Market 嘅封面添，咁就真係唔好彩。咁我點解會知呢件事咧？咁今日5:30先派噶嘛，我冇理由過去睇嘅，但我專登去睇，專登去攞咧，就係喺 Facebook 嘅 Job Market 自己個 page 咧就宣傳話，哇！今期嘅封面就係投考警隊啦，有興趣嘅話咧就5:30買份啊，咁樣哇！你個公關點做啊？你個編輯點做啊？跟住咧就下邊蜂擁啦，黑警咁樣去又話暗角打鑊啊，又話係咪要教人強姦啊，教人打人啊？跟住未幾咧，大概兩個鐘度咧，就成個 thread 咧，即係成個 post 就刪咗，咁即係自己知衰啦咁樣。咁但係冇辦法印咗啦嘛呢啲，咁啊喳喳衝去買一本啦，咁樣都睇下哇有咩好介紹咧？咁基本上我就係睇嗰兩版嘅啫。咁咧，喂！如果你真係想投考警隊，佢有 tips 介紹喎。佢有一點好得意嘅，佢就係要瀏覽警隊嘅網站同埋官方嘅視頻，了解各類型嘅罪行同埋條例簡介，留意時事新聞，關心社會發展，建立基本嘅常識庫。唔使啦，睇 show rap 咪得咯，睇粵時報咪得咯，直情係武打片咁啦，咁樣咁你係啦，簡直係即係今日嘅一個都唔知係笑話啊，定係一個公關嘅災難啦咁樣。即係劉青雲又係嗰句啦，做公關冇公關係食得屎啊咁樣。不論 PPRB 啊 ，Job Market 嘅編輯啊咁樣。咁不過其實冇乜人知嘅呢件事，因為 Job Market 你話就算攞咗，咁可能都係為揾工啦咁樣。咁就算 Facebook 刪咗，其實冇乜人。我好少搭地鐵啊，而家基本上其實多唔多人攞？多、啊、其實以我所見係好多人攞 Job Market， 即係其實近年即係其實長期都多人攞嘅，即係揾工啊都真係好靠佢嘅咁樣，咁、就尤其是係其實裏面係好多一啲即係商界嘅工啊，或者係服務性行業嘅工啊，不過全香港都係服務性行業啦咁樣。服務性行業咁係啊，唔係性服務行業，即係服務性行業。我知唔係佢哋服務性行業，呢即係你覺得警察係 supposed to be 乜而家？唔係咁，當然呢個係即係新一個 feature 啦咁樣，但裏邊好多譬如喺啲化妝公司啊、酒吧啊、呢啲一啲服務即係。前線呢個服務行業、或者 office 嘅即係比較 floor staff 啲，比較 front line 啲嗰啲。係啦，係啦，係啦，咁樣。咁但係今期我覺得值得收藏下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都珍藏版添啦。不過而家8:00我唔知仲有冇啦。咁我值得都係真係要 keep 起嘅。喺雨傘革命嘅當中就可以投身警隊啦。咁樣咁大家努力啦。咁樣如果唔係努力攞本 keep 下咧，我就會好好收藏啦。咁樣咁今日就頭半個鐘咧就講下啲外國勢力先。咁樣咁其實如果又咁講。如果咧呢、這個新聞咧得一單咧就
就都未覺得話哇可以做得好大。咁今日同時間有兩單嘅，咁係乜嘢呢？其實呢件事就已經發生緊㗎啦，就喺啱啱嘅七點半呢，其實英國國會呢就就住香港嘅問題呢就召開咗個緊急辯論咁樣。咁根據BBC 嘅報道嚟講呢，英國嘅下議院呢會召開緊急辯論係非常之罕有嘅咁樣。咁可能好似話即係最近年都得幾次咁樣嘅啫。咁呢就有講到呢，你可以去即係上網去登記呢，咁就去揾一個即係揾外交事務委員會嗰度咧，就可以mark 低報名咁樣，咁就有可以有機會咧，就喺即係而家呢段時間咧，就喺英國國會呢、這個開會嘅期間咧，你就可以即係香港人又好啦，或者其他人都好咧，就可以透過視像咧，就去表達你嘅意見嘅，就關於香港嘅事務咁樣。咁就係、是、即係呢就係、是、主要 initiate 呢件事就係Richard Ottaway 啦咁樣爵士嚟嘅喎咁樣。咁就有呢件事咁我知我哋好多手足啦，或者唔好，其實比較留意即係關心香港呢個雨傘革命嘅事呢，以我所知即係都不少人都已經去咗登記，就希望可以講返香港嘅情況啊咁樣。咁亦都有人提到就話最好就侮辱下英國人啦，就你懦弱啊，搞唔掂香港啊咁樣。喂，乜視像嘅話你可以有啲再鮮明啲㗎嘛，我哋搵一啲最近受害者嗰啲包頭啊成啊嗰啲咁樣做一個 presentation 都得㗎。係啊，即係其實當然好多方法都可以做啦，咁樣咁就今日就呢個緊咁就當然呢個辯論結果咧，就即係根據報道咁講咧，就會對以往嘅決定有凌駕性嘅咁樣。咁其實嗱呢件事就牽涉到幾樣嘢啦。第一就係一個關於中英聯合聲明啦。其實就英國係講緊係喺中英聯合聲明裏邊咧，係講到有義務咧就要監察住香港嘅喺主權移交之後的所有的情況，包括他那個人權啊、生活的方式啊。當然以前在你話九七前的比較緊張的生活方式，就是講緊會不會突然間由資本主義變做社會主義啊咁樣啦。點知最終變佢唔係社會主義，基本上係共產主義。咁嗰陣唔係，即係最終變咗，竟然是大陸啦。But anyway 啦，咁反而我哋而家又面對另一個嘅。派啦咁樣，咁就所以因為有咁嘅義務咧，其實早在喺七月咧，就其實英國政府就已經本來想有個委員會咧，就去即係其實因為佢哋每半年都有一次咁嘅檢討啊咁樣。咁早在九月二號咧，其實就已經有新聞噶啦，就已經講緊咧中國人大外事委咧就已經俾個信咧，英國議會嘅外交委員會咧當中啊係嚴詞警告咧，英國嘅政府咧係高度不當行為咧係會打亂香港嘅政治改革，因為當時就已經想話組團嚟做個訪問啊調查咁樣，咁就其實當時嘅主要concern咧都係講緊嗰個特首選舉。其實如果你記得當初夏天，即今年嘅夏天的時候，其實就係沸沸揚揚就係講緊嗰個第一部曲啊嘛。咁八三一就人大決定嘅第二部曲啦，咁就喺呢個夏天嘅期間咧，其實就引發咗即英國想嚟調查，咁中方就起槓啦，即係話你唔好搞干預我內政，又係嗰啲咁嘅廢話啦，咁樣。咁跟住咧就之後就雨傘革命啦，即係九月二十八號開始咁樣，咁就嗰個調查一路就 hold 咗喺度咁樣，咁直到就係呢個我要揾翻添，因為今日開咗好多個 page。其實就係講到嗱Sir Richard Ottaway 咧就係呢個保守黨啦，即係卡梅倫嗰個啦，Cameron 嗰個啦。咁其實咧今次佢哋呢個11人嘅嚟香港呢個調查團咧，其一就跨黨派啦。咁其中有一位咧，其實就係支持雨傘革命啊，支持香港自治咧，就叫死啦 Graham 啊 Richard Graham。咁 Richard Graham 咧就因為他即係開腔表明支持香港呢個雨傘革命啦，亦都支持呢個香港嘅自治啊咁樣，咁咧就喺早排咧就已經聲言咧就會唔俾呢個 Richard Graham 咧就嚟香港咁樣，咁就話會唔發簽證俾佢，咁啊令到英國政府咧都可以話係比較震怒啦咁樣。咁啊早兩日啊，即係大香港早晨都有提過啦，太有提啦，咁即係英國嘅政府嗰邊啊，甚至卡梅倫甚至係親自都有對呢件事講過，就表示遺憾啊咁樣，咁係啦，咁因為當時就即係早排啦，即係講緊早幾日咧，11月30號咧，中國駐倫敦大使館咧就其實嗰陣係有要求
Richard Graham 咧就澄清咧嗰、那個支持佔中嘅言論，咁樣就因為你唔澄清咧，佢就會拒絕呢、這個簽證。咁當時咧呢、這個跨黨派嘅即係呢個十一人嘅團咧，就最終就你唔俾一個，我全部都唔嚟啦咁樣。咁其實就引起咗個外交嘅風波啦咁樣。咁就去到咧嗱，其實呢件事當然由七月九月跟引發到去十一月尾就出咗呢個唔出簽證。中咧呢個 Richard Graham 咧，其實就已經就香港呢個普選嘅事情或者嗰、那個生活嗰個狀況咧，就已經喺呢、這個首相嘅答問大會咧就曾經。The 1997 Joint Declaration committed Britain and China together to preserve the freedoms and stability of and a high degree of autonomy for Hong Kong for 50 years.Recent large demonstrations there show that the people of Hong Kong have real concerns over proposals for the election of their next chief executive. Does my right honourable friend agree with me that we should do everything possible to encourage the governments of Hong Kong and China to find ways for the widest possible choice in this important election, and that that is vital to the stability of Hong Kong and the interests of both Britain and China? Prime Minister. I agree with my honourable friend that it is important that democracy involves real choices. And I also think we should be very clear about the importance we attach to the 1984 Joint Declaration, because of course that Joint Declaration makes very clear that the current social and economic systems in Hong Kong will remain unchanged, including the lifestyle, and it talks about rights and freedoms, including those of person, of speech, of the press, of assembly, of association, of travel, of movement, and indeed of strike. These are important freedoms jointly guaranteed through that Joint Declaration, and it is that, most of all, we should stand up for.Graham Jones. Thank you, Mr. Speaker.五號咧就 Richard Graham 咧就喺呢個答問大會就問卡梅倫啦，就當然啦，又咁即係自己黨友嚟嘅咁樣，咁梗係啲問答啊，梗係做定咗噶啦，唔知係咪做定咗啦？咁 Richard Graham 咧就保守黨議員咧啊，佢又咁啱得咁巧喎，佢告示打選區喎，咁樣咁啊都係港島區啦，咁樣咁佢問到咧就係英國政府啊，即係問卡梅倫啦，係點樣保證咧1984年啊簽訂咗呢一個中英聯合聲明咧對於香港嘅承諾咁樣咁即係。頭先我片段即係你有講到，即係佢有提到咧，即係 human rights 啊，嗰、那個政治嘅權利或者生活方式啊，等等等等啦，咁樣。Freedom 啊，係啦 ，press freedom 即係當然呢個其實再擘闊啲講就係個言論自由啦，咁樣。咁呢個其實之前我提過，其實而家警察不斷嘅瘋狂暴力就係想壓制你嘅言論自由啦，或者佢攬嘅藍絲帶啊等等嗰個政治不中立嘅情況啦，咁樣。咁咧個答案係點咧？咁啊卡梅倫咁樣都簡單講一講啦。其實佢就答得比較簡單，就係話英國咧係會盡一切嘅能力咧捍衞香港應有嘅各種權利，同埋咧有一個真正選擇嘅普選。咁呢個就事完就係講到九月嘅時候咧，其實就係、是。Richard Graham 咧就一路質疑緊，就係話喺普選嗰個諮詢咧，其實一路就喺度討論緊，就係話嗰個候選人嗰個數目啊，一路講緊3至5人啦，即係好中意建制派講嗰啲咧。